我宣布肇慶倉正式倒閉，正式執笠。通過呢幾日嘅漸平漸賤咁賣呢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哋呢倉呢已經係空溜溜啦，俾我炸得所剩無幾啦。人呢永遠都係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嘅。以前呢，我唔信呢句話，而家卒之信啦。冇計啊！有頭髮邊個想做癩痢啊？我唔怕俾你哋笑㗎，及時止損好過俾你哋嘲笑。舊年蝕180幾萬，所以電商呢家嘢呢，真係唔簡單，唔係咁容易做。電商唔電死，真係一身傷。嗱，呢啲咁嘅貨價呢，因為阿晶呢決定都唔做倉啦，我又冇諗住搬啦。上屋搬下屋就唔見一籮穀，啱嘅，你哋係過嚟攞，包括呢啲咁嘅推車仔、大冰櫃，啱你哋攞去，錢唔錢冇乜所謂嘅。阿晶擁有嘅一切都係你哋成就嘅，不如益下你哋，因為大家粉絲係嘛？睇睇有咩啱嘅，大家入嚟執翻幾件咯。今日係最後一場，以後都見唔到阿晶自己囤貨啦，係咁啦。